介紹下佢哋先嚇。你叫咩名啊？我叫鄭希妍。鄭希妍係，你好，我想問你啊。鄭希妍。鄭希妍，你嗰啲語氣好似怪我講錯你名咁樣嘅。你扮咩今日？今日扮米田共。米田共。佢真係講米田共，真係啊！你聽日記住翻學校同啲同學講，我尋日啦，我哋自樂園扮米田共啊，都知幾得意。好啦，你係咩啊？我叫黃樂軒。黃樂軒扮乜嘢？你今日？南瓜。南瓜係喎，呢個南瓜都壞得幾緊要，好黑嘅部分比較多啲嚇，壞嗰個南瓜。好啦，你呢個你扮咩呢？小兒，你唔好咁樣傷人哋個心先得㗎，人哋都仲細，有童年陰影㗎。好，你扮乜嘢啊？貓毛婆婆。貓咩？貓毛？扮貓毛婆婆啊？係啩？貓毛婆婆係啦，貓毛婆婆有啲咁嘅嘢嘅咩？咩叫貓毛婆婆啊？嚇？即係你唔知你有扮有格拉底毛婆婆有冇啊？依家貓毛婆婆叻喎，你係牛魔王個表妹喎，睇你個樣就知，係咪你扮牛魔王？係咪你扮咩嚟㗎？紅小怪。紅小怪嚟嘅啫。係紅血姊妹嚟嘅。紅血姊妹哦，我知道紅血球同血小板啊嘛，你哋係，我知道啦，紅血球同埋血小板。好啦，相當之好啦，嗱，而家要考一考你哋。